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我哋又兩餸一湯啦，耶！點啊？煮飯煮成點啊？大家係咪已經個個都係廚神啊嚇？首先再次多謝大家咧支持呢一個系列啦嚇，咁啊有你哋咧，我先可以繼續落去嘅。我有好多 comments 咧寫咗，原來真係幫到你哋咧，我都好開心嘅。OK， 咁當然咧，你都要繼續做啲嘢嘅，就係 subscribe 我呢一個 channel 啦，同埋最好就係 CLS 啦，係咪先？話俾唔同嘅朋友聽啦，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可以幫到佢㗎嚇。OK， 好，咁啊今日咧我哋兩餸一湯咧，嗰個湯咧我由細到大咧都好鬼中意飲嘅。咁啊，仲有一個餸咧，我由細到大咧都好中意食噶。究竟係乜嘢？我哋即刻開始。好啦，今日咧我煮嘅湯咧就係叫做金銀菜陳腎湯，咁啊即係大白菜煲菜乾再加鴨腎嘅，超好味，我好中意嘅。尤其咧係有得食嗰啲鴨腎啊，哇！有陣時咧個湯渣一筆出嚟咧，我就係咁夾咗個鴨腎先嘅。另外一個餸咧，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食咧，就係腰果雞丁，但係咧呢個係有少少矛盾㗎，因為炒腰果雞丁咧就一定要落芹菜，即係西芹啊。我麻麻地，我真係到而家都好一般。不過今日咧我都會落嘅，因為咧腰果雞丁如果你唔落西芹嘅話咧係唔香嘅嚇。咁啊第三個餸咧就係椰菜蛋餅啦。咁啊呢一個餸咧我都係整嚟逼我啲細路咧食啲唔同嘅菜嘅。咁啊當然要細路食菜就要將啲菜咧遮住，唔好俾佢哋見到噶啦。咁啊做到靚仔咧，咁佢哋咧就食完之後，哦唔係好覺喎，咁就 perfect 遲遲啦。OK， 煮飯要有組織有次序，咁啊當然我哋第一時間要做嘅咧就係需要最多時間做嘅嘢就係個湯啦。首先介紹下啲菜乾先。嗱，菜乾咧我已經咧係浸咗咧成個鐘頭噶啦，又洗又浸，所以咧係好緊要嘅呢一個，因為如果你唔洗唔浸咧，好多沙㗎係，如果你飲湯嗰陣時，有啲沙喺度，麻麻地咯。好嗱，咁樣咧，我哋個菜乾咧，佢浸咗之後就會變翻大㗎啦。咁啊，但係咧呢啲定咧實在太硬啦，浸極都唔會軟嘅，所以我哋又唔要嘅。我哋要處理嘅咧就係要切一切佢先 ，OK？ 好啦，然後咧我就喜歡咧將嗰個菜乾咧切一半嘅。好啦，咁仲有咧，如果你覺得呢啲框咧係太過長啦，咬起上嚟嗰時太煩嘅話咧，再切多一半咧都 OK 嘅。好啦，再切一半。好，呢個水倒咗佢，咁你可以放翻啲菜乾落去啦。呢啲唔要，然後處理下嗰個陳腎咯噃。咁啊呢一個陳腎咧，我就同呢一個菜乾咧，就同樣地都係浸咗1個鐘頭㗎。咁啊浸完之後咧就會腍身好多啦嚇，咁就出味咧就易啲㗎啦。咁我哋要點樣處理下個腎咧？呢一個咧就個方法咧可以令到嗰個腎嘅味道咧再出啲嘅。咁我哋咧就喺佢嗰個呢個平面度咧，我哋加一個井，咁樣咧就會出味啲㗎啦。OK， 即係咁樣，見唔見到啊？咁當然你絕對可以咧將佢切細粒啊，即係切開晒咁樣一粒粒咁樣煲咧都得嘅，冇所謂嘅。好，搞掂咗啦，再整其他料先。其他材料包括大白菜，咁啊我已經係洗乾洗淨啦嚇。咁啊嗱嗰啲大塊嗰啲咧，我就會一塊塊咁樣搣晒出嚟嘅。咁咧我又唔會將佢整細啲嘅，因為我就覺得咧呢啲白菜咧煮到咁上下咧，佢就會縮細啊，變一條條啊咁樣，跟住咧就會好食啲㗎啦。因為咧如果你切得太細嘅話咧，咁嗰啲菜咧一煮就會爛咗之後咧就會好溶啊。咁嗰個湯咧就 not good 㗎啦嚇 ，OK。跟住豬展骨，咁啊呢一個正啦，因為又有骨又有肉，咁啊 perfect 遲啦，咁啊已經係出咗水㗎啦呢一個。仲有我會加咧粟米啦同埋蜜棗嘅。我知道咧好多人咧煲呢一個金銀菜乾湯嘅時候係會加呢一個陳皮嘅。好可惜，我哋飲湯嘅呢一個屋企咧，對於陳皮喺湯入邊嗰陣味咧就好一般嘅啫。咁啊，尤其啲小朋友啊嚇，於是乎咧我就唔落陳皮嘅。咁當然你可以落陳皮啦，不過我都建議大家唔好落太多，因為咧嗰陣味咧唔係個個得㗎喺個湯入邊。OK， 好啦，跟住有北杏、有南杏，仲有呢一個陳腎，咁啊可以放落個湯煲度㗎啦噃。喂！
哇！今次咧我就煲大煲啲啦，因為咧我好中意飲啊嘛，所以會飲耐啲嘅。OK， 好，咁啊裝咗3 lit 水嘅今次。OK， 咁啊將啲肉放落去先啦，跟住就放啲陳腎，然後放啲粟米，跟住蜜棗，然後會放菜乾，揼散下佢啦嚇，再放埋啲白菜。啊，爭啲唔記得要沖一沖呢啲先。好，俾埋落去。冚蓋，你可能會話：哇，係乜咁鬼多菜嘅，啲水都唔夠。佢哋煮下咧，啲菜咧就會腍，跟住咧就會落咗嗰個湯嗰度噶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會煲滾咗佢之後，開始計2個小時嚇。OK， 咁個湯咧就完成噶啦。好啦，而家我哋要處理嘅咧就係處理下嗰個椰菜蛋餅嘅椰菜咯。嗱，今次咧呢一個蛋餅咧，我哋就會用咗啲煮熟咗嘅椰菜嘅。咁但係我哋就唔會炒啊成，我哋會將佢烚熟咗先嘅。因為咧我哋一陣咧就會撈下啲麵粉啊、雞蛋啊、調味啊，變成一個漿咧，然後攞去煎嘅。OK， 好，我哋煲滾咗個水，跟住咧你會見到咧，我已經將一個椰菜咧就係切咗啲幼絲啦。嗱，其實咧係咁幼嘅，咁啊大家咧可以參考下，細啲啊幼啲啊好啲，唔好俾啲細路見到啊嘛。好，嚟啦噃，烚啦。咁我哋咧就想嗰個椰菜咧就係腍身啲嘅嚇，咁啊我哋咧大概咧要煮佢啊，中大火度啦，5分鐘到嘅。OK， 5分鐘之後咧，我哋撈起佢，放喺個兜度，由佢攤凍。OK， 攤凍咗去到室溫之後咧，咁就可以加其他嘢落去噶啦。好啦，煮夠5分鐘咯噃，熄火，跟住咧就用一個瀝咧，就將啲椰菜攞去個兜度，咁當然要啲水分咧就盡量滴乾走佢啦，係嘛？就係咁，由佢喺 1-2 corner 咧就降到去室溫，咁然後咧你就可以加其他嘅材料噶啦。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哋搞個腰果雞丁先。好，腰果雞丁嘅材料喺我呢一個版本有啲乜嘢咧？一齊望一望啊！會，當然有雞髀肉啦。嗱，我呢個版本咧就有呢一個西芹啦嚇，仲有咧就係青紅椒，仲有菜脯嘅。咁呢啲咧就係嗰個調味料咯噃。咁啊有呢一個砂糖啦、蠔油啦，同埋一個芡喺度嘅嚇。咁啊晨早啊搞定㗎啦。咁呢一個咧菜脯咧我就買咗一條咧自己切嘅。OK， 咁啊將佢切開咗一半之後咧，再切佢粒粒就係咁咯。OK， 好啦。跟住搞我呢一個最愛嘅西芹先。好啦，嗱咁啊呢一個西芹咧，我哋咧就要將佢呢一個纖維咧就整走嘅，因為咧我哋略嫌呢一個纖維實在太硬就唔好食啦。咁我哋咧用個刨咗個表面先。好，個面刨咗之後咧，到個底咯，底都刨一刨㗎嚇。刨完之後咧，我哋就切啦。咁如果去到尾咧，你覺得太大粒咧，你可以將佢咧切一半。跟住咧，先至再切，咁啲 size 咪可以差唔多一樣咯。將佢放喺個碟度先，呢啲都唔好嘥啦。切好西芹，我哋搞嗰個燈籠椒啦。好，燈籠椒有2個，我咪切咗呢一個紅色嗰個先啦，處理晒先。好，我哋處理下呢一個青椒先。嗱，咁我哋咧切咧，其實咧就要將佢咧變成一個梯形咁嘅形狀啦，然後咧順翻呢一個線條啦嚇，平衡翻佢咁樣切㗎。OK， 然後咧我哋再又係咁樣打斜切佢，務求咧令到想做到一個斜斜地嘅 feel 啦。啊，呢啲細嗰啲我就唔要啦。OK， 如此類推，咁樣繼續切落去咯。好，切好晒啦！啊，呢啲咁嘅丁真係，唉，切到我啊！我咧發現我頭先整成盤腰果雞丁嘅材料俾你睇嗰陣時，最重要嘅一樣嘢我冇 show 到，就係腰果啦。其實係有嘅，不過咧我咧就買咗啲咧現成嘅腰果，就係已經係焗咗噶啦。我唔係隨便買㗎，我咧就喺一個咧叫腰鳳嘅鋪頭咧嗰度買一啲原味嘅焗咗嘅腰果。佢哋嗰度啲腰果咧，so far咧，我就覺得咧都真係非常之脆口，
我就用咗嚟咧煮呢個腰果雞丁嘅。OK， 咁我咧就用保鮮紙包住佢，因為咧我唔想接觸到太多空氣咧，佢就會腍咗啊嚇。OK。好，跟住咧，我哋要處理呢一個雞髀肉咯。咁啊，雞髀肉咧，我哋都要切丁嘅。流唔流個皮咧，梗係流啦，香好多嘅。嗱，雞髀肉咧，我哋要留意咧，就係有一邊咧係特別厚嘅。於是乎咧，我哋咧就會將佢解開佢，好似一本書咁樣。OK， 就係咁啦。跟住依邊咧都有啲厚嘅，咁你可以咧都咁樣同樣地解開佢，就可以切丁啦。咁啊幾大粒咧，視乎你啦嚇。咁啊煮咗之後咧，佢會縮嘅。咁啊唔好太細咯。呢一個雞肉咧都要醃少少噶。我哋咧就落少少鹽啦，唔使太多啦。跟住一啲糖啦，然後少少咧木薯粉啦。咁當然你可以用呢一個粟粉都冇問題嘅。撈撈佢，然後咧加翻少少水啦。咁呢個腰果雞丁嘅材料咧已經係搞掂好晒㗎啦，你可以將呢一個雞肉啊、青椒啊、紅椒啊、西芹啊、菜脯啊冚唪唥放晒落雪櫃先，臨煮之前嘅15分鐘攞出嚟，咁就 OK 㗎啦。好啦，咁嗰個椰菜咧已經攤凍咗咯喎，我哋可以整嗰個漿㗎啦。好，咁啊成個椰菜喺度啦，咁然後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要揾個篩，然後咧篩啲麵粉落去嘅。跟住我哋會加一啲木薯粉。點解加木薯粉咧？因為咧想令到呢一個蛋餅咧有啲煙韌嘅感覺啊嚇。跟住加洋葱粉、蒜粉、鹽、糖。跟住呢一個 smoked paprika， 即係煙燻燈籠椒粉，你可以加，可以唔加 up to 你。不過我就中意加，香好多嘅。然後打蛋，記住啊，永遠打蛋咧，盡量用一個兜裝住個蛋，因為咧，如果嗰隻蛋係壞嘅話咧，你一嘢打咗落去你嗰個材料入邊咧，咁啊救唔翻㗎啦嚇。OK， 所以良好嘅習慣，放咗落去先，一隻，第二隻，或者咧你可能有啲蛋殼入咗去咧，咁你可以挑咗出嚟先啊嘛。好，跟住預備定一個水喺度，但係咧唔好落住，我哋咧攪勻咗依啲先。OK， 撈一撈佢先。其實最好咧就係用手撈嘅，不過乾淨啲啦嚇。好，加啲水，唔好加晒先啊。好啦，再加多少少，咁就得噶啦。千祈咧唔好加太多水，因為咧加太多水嘅話咧，太過濕立立咧，咁就煎得唔好睇噶啦嚇。OK， 跟住咧你就可以將呢個椰菜蛋餅嘅漿咧包住保鮮紙，放翻落雪櫃。臨煎之前咧，我哋先至攞出嚟，因為咧 keep 住凍咧，先至可以令到嗰個蛋餅咧再香脆少少嘅嚇。OK， 咁啊而家又有啲咩做咧？咁啊都係等個湯煲滾啊，去睇集電視劇啊，咁樣飲杯嘢啊，咁啊都就嚟食飯，咁你咪開波咯。耶！好啦，咁啊到咗煮飯嘅時間咯噃，咁咧你就可以將呢一個蛋餅嘅粉漿啦，同埋咧你啲雞丁嘅材料咧喺雪櫃度攞出嚟啦。因為咧煎個蛋餅嘅時間咧係非常之快嘅，咁嗰個雞咧就可以攤翻暖少少，咁一陣炒咧就會易啲噶啦嚇。OK， 咁而家咧我哋就煎個蛋餅啦噃。好，咁啊燒熱咗個平底鑊啦，然後我哋就落啲油啦，我用呢一個中火啦。混勻啲油先，好啦，嗱你個蛋漿咧，我哋要撈佢㗎嚇，然後咧就揾一個你覺得適合嘅羹咧擺喺度啦，咁樣唔使太靚仔嘅，每一次咧都撈，因為我驚佢咧啲粉漿沉澱晒喺個底度啊。呢個蛋餅嘅好處咧就係你個椰菜咧基本上咧都已經係熟咗㗎啦，咁所以咧你煎熟翻嗰個蛋漿咧，咁就吔得㗎啦，非常之方便㗎嚇。已經搞掂啦，飯嗱咁樣嘅顏色咧 OK 嘅，如果你想燶翻少少咧都得嘅。我哋睇一睇呢個啦，嗱多少啡色啦，好啦，咁啊煎到佢咧有呢一個金黃色咧，你就可以攞上嚟擺好佢噶啦。加翻少少油，繼續咯，又撈佢啦。好快搞掂㗎啦嚇！我哋煎完之後咧就可以炒呢一個腰果雞丁㗎啦。好啦，而家咧我哋準備炒呢個雞丁㗎啦噃。嗱，我哋首先咧要將呢一個芡汁咧
攪翻勻勻先 ，OK？ 嗱，我呢位咧，我哋晨早咧就將呢一個水啦，同埋呢一個木薯粉咧就撈埋咗一齊啦。咁咧嗰啲木薯粉係會沉澱嘅，我哋而家要將佢攪翻勻勻先 ，OK？ 跟住我哋要落糖啦，攪一攪，落埋個蠔油，攪勻佢啊！點解我哋要攪先咧？因為咧如果你唔而家做定嘅話咧，一陣咧炒到中間，突然間醒起，咦死啦！嗰個醬汁未攪喎，然後你先至去攪佢嘅話咧，咁你呢一個一係咧就會炒燶，又即係炒太熟，咁就唔好味啦。OK， 所以記住一定要預備好晒啲材料。一開咗火之後咧，所有嘢咧都係輕輕鹹鹹嘅嚇。OK， 好啦，燒紅咗個鑊，出晒煙啦。我哋咧就落啲油咯，第一樣要落嘅咧就係嗰啲雞丁啦，由佢喺度煮一陣先，因為咧其實嗰啲雞丁一落嗰個油鑊之後咧，佢嗰個溫度咧係會即刻降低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即刻哇喐佢嘅話咧，嗰啲雞咧係會黐住喺嗰個鑊嗰度，咁所以我哋咧落咗個雞之後咧，我哋一定要咧俾佢煮一陣先。等佢咧天然地發生呢一個梅納爾現象啊 Maillard reaction， 咁然後咧嗰啲皮咧就會好容易咁離開個鑊㗎啦嚇。OK， 而家我哋用緊中火嘅，嗱係咪？跟住咧嗰個雞丁咧又有少少顏色，咁啊好睇啦。好啦，跟住落呢個西芹、菜脯，炒一炒先，等嗰啲西芹嘅香味咧出咗嚟。好，跟住青紅椒。個火咧可以較大翻少少啦，跟住灒少少紹興酒。好啦，腰果咧我哋係最後先落㗎。如果咧我哋煮得太耐嘅話咧，佢會好腍㗎嚇。OK， 好嚟咯喎，哇正啊！好啦，跟住咧較翻細少少個火，去到中細火度啊嚇，然後咧再撈勻下你嘅醬汁，跟住唔好一次過倒晒落去，倒些少先。已經得啦。嗱，我咧其實已經係搞掂啦，但係我想示範多一樣嘢俾你睇，就係如果你想嗰個味道再濃少少嘅話咧，加啲水啦，兜佢，跟住再落多少少汁。點解我哋要咁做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要俾多一個空間俾嗰個醬汁去煮結佢啊，咁所以咧我哋加翻多少少水，咁個味道咧又會濃翻多啲噶啦。OK， 搞掂，食飯。好嘢，又食飯啦！哇，正啊！飲啖湯先啦，最愛啊！好好味，真係好味。唔知點解好中意菜乾嗰陣味，好正。好，腰果雞丁，正。跟住咧食塊蛋餅先啦。哇！嗱，其實咧蛋餅嗰個大細咧，真係 up to 你嘅啫。我哋呢一個 size 咧做到10塊出嚟㗎。OK。嗱，如果你覺得唔夠鹹嘅話咧，你可以再本身加啲鹽啊調味落去嘅，豉油咧就唔好加啦。但係咧我就覺得咧跟翻呢個食譜做係好啲嘅，因為咧你可以點其他醬，小朋友咧可以點啲茄汁食咧，咁就啱啱好啦。個蛋餅唔需要太鹹嘅。OK。呢個咧點茄汁食係一流嘅。咁你可能話咧個腰果雞丁咧，咦你都冇加沙葛啊、洋葱啊嗰啲咁嘅嘢啦嚇。其實我覺得腰果雞丁咧係好隨你個人喜好嘅啫。呢一個咧就係我中意食嘅。咁你自己中意加洋葱啊嗰啲，你咪自己加咯，紅蘿蔔啊 ，up to you。OK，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噃，最好 like 埋啦。多謝大家，下次見。